仲以為大圍只係一個轉車站。作為美聯10大新社區之一，呢度已經完成華麗轉身，搖身一變晉身成為新界東最亮眼嘅核心地帶。今日帶大家重新探索呢個集交通、消閒、名牌生活於一身嘅地區，見證大圍點樣成為新一代嘅置業焦點。講到大圍，交通方便程度真係好難超越。每日返工放工，去九龍、香港島邊度都快過人。巴士、小巴站四通八達，就算揸車經青沙公路出入都唔使點塞車。每日返工放工，慳返大把時間，留返嚟陪屋企人唞下，食好嘢，先係真正嘅優質生活。想有個舒適嘅安樂窩，有大型項目落樓行個圈，園林靚到爆。返到屋企望住開揚景致，嘆杯茶，吹下風，成個人即刻鬆晒。主打中大型單位，單位主打均為3及4房間隔，連套房及工人房，適合追求寬敞空間嘅你。呢個大圍站上蓋大型私人住宅項目有開放式至4房間隔，任君選擇。收工返嚟落會所，游個水，喐下身，全日疲勞即刻散晒。樓盤夠新夠靚，高層望出去個景簡直係享受。返到屋企先真係感覺到真正生活。生活配套就更加唔使擔心，落樓就係65萬尺，大型商場圍坊，接近150個商戶，買餸飲咖啡、睇戲食飯，全部一站式搞掂。週末約埋3、5知己睇場戲食個飯，幾步就到。繁華但又唔會太嘈，真正想點過就點過，話事權喺自己度。講到有小朋友嘅家庭，最緊要當然係校網。大圍站一帶小學全部屬88校網，區內有多間口碑良好嘅小學，例如聖母無店聖心學校、沙田官立小學、加密愛禮信小學同陳元喜小學等。上學步行或者搭幾站就到，家長好放心。中學方面，沙田區中學選擇多，附近有沙田崇真中學、培僑書院同鄭榮之中學等 Band 1選擇，升學路徑穩陣，交通方便，加校網好，加生活配套齊，呢度真係越嚟越多家庭心水首選。咁正嘅生活，你仲唔心動？即刻同我哋傾下啦！一齊嚟大圍進駐美聯10大新社區。